好，大家翻嚟嚇，今次係第二集。咁上一集我哋講到有時出門嘅時候有一啲方法啦，去自保又好啦，或者令自己嘅磁場向正面去保護自己。咁我哋平時喺屋企有時我哋都可以練習一啲喺宗教上一個層面，係令自己嗰個氣場啊，西方就叫氣場，我哋叫精氣神。咁我哋三魂點樣去再健康啲、穩定啲，唔好處於向下嘅走勢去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好簡單，而我又覺得都非常之有效益嘅方法。甚至乎喺我哋道教裏頭成日都講咧，我哋有八大神咒嘅。咁八大神咒之中咧，其實我覺得一個靜心咒、靜心咒及金剛神咒係對我哋自己本人亦都非常之好嘅。咁喺要我哋病啦，或者有時情緒唔好啦，我哋去編咗一啲咒語嘅文字出嚟。我好多時我會嗌我嘅善信喺好好嘅太陽下，唔好去背出嚟嘅。咁因為我哋背出嚟咧，有個效果唔好，就係我哋冇去留意翻個文字。其實喺我學道咁多年，我成日覺得，不論係我哋寫符啦，或者係處理一啲事情嘅時候咧，文字係最大嘅法力，係我哋嘅根源。我哋中國嘅文字係講緊幾千年文字先係最大嘅法，因為我哋每睇一個字，佢嘅含義，我哋有個意識已經化成一種能量，或者我哋叫做量子啦喺西方嚟講。咁如果我哋平時喺屋企，唔係即係話病啊唔好運嘅時候先去做嘅。呢個我係鼓勵，只要好好天嘅太陽，哪怕你10點先起身，你仲係一個好好嘅太陽，挨近窗旁或者喺一個空曠嘅地方，好猛嘅太陽下咧，去打坐最好。企喺度都唔緊要，或者我哋坐喺個梳化椅，放鬆個人，去吸收好嘅一邊。但係我點樣去令到好嘅磁場去吸收咧？我哋就係引用一啲所謂律咒又好，或者一啲經文又好，或者我哋叫做一啲咩咒咁樣。第一個我想講嘅係金剛神咒。金剛神咒係我哋道家一個其中八大神咒，好重要嘅。大家我嗰個手機其實而家都好容易揾到。其實個頭嗰幾句就係咩？天地元宗，萬氣本根，廣修萬劫，三正我神通，三界內外唯道獨尊，體有金剛，復影吾身，視之不見，聽之不聞，包羅天地，養育群生，受持萬遍，身有光明，三界侍衛，五帝侍迎，萬神朝禮，逆使雷霆，鬼妖喪膽，精怪亡形，內有霹靂，雷神隱明，動位交切，五氣騰騰，金剛出現，復護真人。或者我哋練嘅時候，我會將呢句復護吾身，急急如玉皇公講，律令戚。咁點解我要噏晒咧？咁其實當然喺文字裏頭咧，其實就有好多解釋。我哋一路去背誦嘅時候，每一段嘅文字，我哋嘅神明都會出現。
去維護我哋。願意復活真人咧，何謂真人？就係當一啲有道行嘅修行人士去參與任何一個法事，我哋都可以視為真人。真人當然亦都有分等次，但係只要你學識道教嘅基本原理，你亦都可以去視為自己真人。咁雷神隱命內有霹靂，雷神隱命。隱命咧，其實呢個含義咧，其實雷暴祖雷暴係有好多個神明嘅。咁當然佢唔會一下就去排列晒。如果你哋有興趣，就可以網上去搜出雷暴嗰大家族嘅神明。咁其實你有認知係更好嘅。咁去念呢個咒語嘅時候咧，亦都係令你嘅身體就好似發光咁啦。當我一路念嘅時候，我嘅身體就有一個金剛嘅神咒，一路去吸發住我，或者包圍住我，而令到外界唔好嘅磁場唔可以入侵，影響咗我嘅精氣神。咁所以呢個咧都非常之重要。亦都有傳說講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去念呢個金剛神咒嘅時候咧，我作為一個譬喻嚇咁樣去解釋，超過第100片嘅時候咧，就好似一個錢罌咁樣。你第101片咧，又入咗一啲能量擺喺你嘅空間，你自己嘅精氣神嗰度，就一路儲一啲能量，而呢啲能量係有法、有氣力嘅，有神明嘅扶持嘅。當我哋有問題出現嘅時候咧，你如果依個錢罌豐盛嘅時候，佢就好似一啲符咁飛晒出嚟去協助你嘅。咁所以我哋要不斷念啦，不斷去補充啦，去加落去啦，咁係更加理想啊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平時喺屋企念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叫做靜心神咒。點解我都會揀埋靜心神咒咧？咁因為其實就八大神咒，你哋如果我有緣嘅時候，我再讀一去解釋靜心神咒咧嗰個字句咧，我讀幾句俾大家聽，就係太上台升，應變無停，驅邪搏命，保命護身，智慧明淨，心神安寧。咁啊，起碼你哋會好簡單，可能會初頭睇嘅時候個文字未必了解到100%。其實我哋嘅修行就係不斷去睇文字，不斷去念誦嘅時候，你就會漸漸去牢固咗你嗰個精神。你會去將你嘅主念去糾正翻，行去光明，就唔使被我哋嘅運勢或者我哋嘅元神有病啊，或者係攰啊嘅時候係沉落去嘅。咁呢兩個嘅咒語都非常之有用。咁當然啦，金剛神咒啊，如果你又係出現一啲有問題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去念。我就不妨舉一個例子俾大家聽啦。我記得我後生嘅時候咧，我喺之前嘅啲節目我都有講過。我記得嗰個時候就係行沙田公路，大約就係途經呢個猛鬼橋啊，我哋一般叫猛鬼橋。其實猛鬼橋嘅故事當然大家會聽過啦，就係一次嘅意外啦。河水忽然間沖咗好多學生走啦，咁好多小學生啊、老師啊，當時都犧牲咗啦。咁形成嗰個地方咧係聚咗好多陰啦，咁而一般人嗰度就叫猛鬼橋。我記得有一日我揸車揸得翻屋企，我係住沙田，我由新界出翻沙田，我一路揸車一路揸車，攰嘅，個人係非常之攰。咁除咗我要不斷提醒自己小心揸車，我發覺我行咗10分鐘、20分鐘，
就好似原地踏步咁，點解都係來來去去，就係環繞住猛鬼橋嗰個位置咁上下嘅咧？咁我自己就醒覺啦，會唔會係我太攰？我都被干擾咧，我哋叫鬼打牆啦，或者鬼揞眼啦，你就係入咗喺一個困局嗰度，你永遠出唔到去。有時行山啊，啲人又話結界啊、剩啊，其實都係喎。其實就可以你個心定翻嘅時候，如果係喺好嘅太陽嘅時候，當然係念金剛神咒啦。咁但係嗰次夜晚啦，咁啊，基於已經我覺得有呢個感應，我自己都再去念金剛神咒，因為我個人太攰，我又睇唔到有一啲鬼鬼怪怪啊靈魂嘅嘢喎，但係我就睇到個畫面，我真係出唔到去，因為當時嚟講係雙線行車，係唔會轉去一啲小路嘅。大家如果經過都會明白到，只有直前行嘅啫。咁我就開始去念咒呢個金剛神咒，但係我念嘅時候，我永遠提醒自己，我念嘅時候，我先出文字個心，然後去讀誦嗰個咒語。咁我念咗大約又係3遍，我好記得大約3遍，我就已經係出咗個範圍，好難去解釋哦。但係有時有啲嘢就係話可以做到嘅喎，可以令我哋喺一啲結界又好、困局好，我假定係結界線，我哋都可以就咁就出翻嚟。當然喺我哋夜晚，如果真係行到夜晚又好，或者去一啲山坡地方冇辦法出翻去咧，又有一啲第二啲嘅喎。咁我日後有緣啊，再教大家啦。咁因為喺我哋宗教啊，或者喺一個西方啊，喺天文學上都有一個方法，其實又係幾好嘅。咁呢個就大家日後去同大家去討論。咁點解又要靜心神咒咧？咁8大神咒我先揀呢2個咧，因為你大家睇翻咧，靜心神咒嘅文字咧，佢都係提及三魂永久，魄無喪聽。首先就我哋嘅3個魂頭，精氣神去呼喚翻嚟，去提醒我哋嘅，提升翻我哋3個魂，去將有一啲人話3把火去加強翻，其實就係令我哋嘅精氣神去提升翻先，去抗衡咗一啲嘅干擾，咁你又會爭好遠。每一個字，每一個咒，大家就會睇到。你要嘗試去幻化一啲畫面，咁我哋去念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好多神明就會降臨喺我哋身邊。第一集我講過大慈大悲救苦救難天世音菩薩，呢個係其中一個。金剛神咒嘅層次就更好啦。喺閒日，我哋喺只要喺好慢嘅太陽下，你就會發覺你念得多咧，你嘅血氣運行得都唔錯嘅喎，係非常之有效而健康嘅做法啊！咁我哋唔需要係即係話有事嘅時候先至臨急臨忙，其實喺閒日佢亦都會幫到我哋，令我哋嗰個磁場運勢向好。喺朝頭早，我通常我一定會念嘅8大神咒，但係你哋可以念靜心咒、金剛神咒，甚至乎有時你想你嘅工作順利，或者你嘅財富順利，咁好多時大家都好想財富豐盛啊，或者做事順利咧，亦都有一個咧，就係舊年嘅時候，喺有一個有緣嘅情況下，我睇到嘅一啲嘅律咒，我又覺得都唔錯嘅。咁呢個我今集我都會想講俾大家聽。只要平時我哋喺屋企嘅時候，亦都可以去念嘅，就係念完靜心神咒、金剛神咒。第3句咧
我哋就係利用福德正神為我哋去招一啲貴人嚟臨我哋身邊。每一日朝頭早，我哋就已經去念呢樣嘢咧，持之以恆咧，其實少人都少咗。嗱，個律咒咧就大致上就係咁嘅：天清清，地明明，拜請祖師震威靈。福德正神為招貴人，招起東方貴人到，南方貴人來，招起西方貴人到，北方貴人來。咁就已經係四方八面嘅貴人都嚟臨你身邊。最尾嗰兩句咧就係正財不斷，貴富中，係正財。跟住都係有一個我哋律咒啦，而呢個律咒係邊個賜俾我哋咧？就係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嚇，唔係一定你要拜咗邊個師傅，拜咗邊個師傅。正如我上一集講，其實文字先係最大嘅法，我哋要睇住個文字去心去讀出嚟，去念出嚟，呢樣嘢亦都一定可以幫到你，令你嘅能量向好嘅一邊啊！咁不妨大家又試下嚇，睇下個感覺啊！因為亦都好多時就話翻俾我聽咧，當然喺太陽下就一定係身體熱嘅，呢個係物理現象。但係佢哋會發覺個身嗰個熱度唔係因為外來太陽嘅溫暖令到我哋暖，其實我哋嘅身體嘅運行，我哋嘅氣血就會運作噶啦。從文字，我哋嘅意識就會去帶動我哋嘅氣血，我哋嘅精氣神朝邊個方向去攞取一啲能量。呢三個咒語，大家喺屋企有時間嘅時候，只要放鬆個人去讀去念，記住係睇住個文字。每一個文字你每念一次咧，你漸漸領悟嘅空間係會再闊咗嘅，同埋都係向住一個正面嘅方向去思維，亦都可以咁講。我哋人性好多時係自己嘅心結仲大過外圍嘅，啊，所謂心魔。呢個世上我認同有神有鬼有妖有精，但係我哋嘅心魔仲恐怖。點解我哋唔早啲預備呢？一朝早嘅時候，我哋只要抽5分鐘時間，你都可以令你當日嘅磁場灑淨，向更好嘅方向出發。第一日，每一日都向一個更好嘅方向去行，何樂而不為？好，今集又差唔多啦。咁下一集咧，我想講嘅咧就真係有經歷過嘅捉鬼嘅情況嚇。咁我哋亦都有用一啲所謂符法去捉。咁希望你哋善意留言，記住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收到我哋最新嘅通知㗎啦。拜拜。